續咧同兩位朋友傾偈啦，講下佢哋嘅改衣嘅業務啊，要改衫嘅時候，即係到底係點樣做法嘅咧？咁而家即係我哋心目中嘅關於改衫嘅，都好似我之前咁咧，可能就係我要改個褲長啊、褲短啊。另外，原來佢哋就仲有其他幾款咧，都係可以做到嘅，譬如修補又可以做到啦，將件衫改造又可以做到啦，甚至係加啲功能俾嗰件衫咧，亦都可以嘅。哇，咁多樣裏邊，我可能都要慢慢問下先。譬如最簡單、最基本改尺寸嗰一樣嘢，我都想問下啊，平時你哋即係呢一個流程係點嘅咧？呢個可能都唔知會唔會係咧，好多人心裏邊咧都有呢一個嘅疑團。我自己就實有嘅。譬如我條褲，我想改咁樣改個尺寸，因為我太矮啦，隻腳太短啦，咁我要改短啲嗰個褲腳。到底我俾你之前，我係應該度好咗啊，定還是係我嚟到咧？喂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度下身高啊？然之後咧就睇下到底我條褲應該係幾長先至啱數啊？定係點樣嘅咧？你哋嘅呢個改衣服務係點樣做法嘅咧？我哋成個流程係首先可能個客上網諮詢咗啦，拎咗件衫嚟到我哋鋪頭啦。咁其實佢唔需要事前特別準備啲咩，因為嚟到之後師傅都會即係免費幫佢度身啊。咁樣同佢，如果佢有啲特別嘅要求，咁我哋其實師傅都會再去同佢傾，同佢夾咁樣。呢一 part 其實已經係包埋嘅。哇，已經好好喎！即係你會幫我度，因為咧我成日就好疑惑，如果我自己度嘅話咧，我驚其實我係度得唔係好準確啊！即係可能咧，如果你哋專業嘅就係可能度完咧，其實你都仲要留翻唔知半寸，因為咧你有着鞋噶嘛，咁樣即係你唔可以吊腳噶嘛，變成咁樣。你哋就會幫我諗埋呢樣嘢啦。會啊，因為啲師傅會建議即係問翻你平時着啲鞋係咩鞋多啊，係咪着高踭鞋啊嗰啲咁樣。咁根據你平時會着嘅鞋，可能要你腳高啲咁樣樣啦，或者 depends on 你嗰日着啲咩鞋嚟啦，然後再同你去傾翻到底個褲腳，你可能想改短幾多會比較適合啊咁樣樣，同埋你想 keep 翻個型係點樣樣啊。總之師傅會同你討論，同埋成 part 其實都唔會話特別會額外收費啊點樣樣。呢個有埋呢個服務好啊！對於我呢啲咧，即係好冇概念嘅人，因為咧我以往咧，我記得譬如如果我要改嘅時候咧，我結果都係要揾我阿媽去幫下手，即係佢可以幫我改，但係另外可能拎出去改嘅話咧，佢就我已經幫你咧用啲扣針扣起咗嗰個長度，咁人哋到時去到話改呢個2寸，咁啊直接剪咁啊改咁樣啦，咁即係咁樣嘅模式嘅咁。但係喺你哋呢度就可以等我幫你度咩先係最適合啦。係咪Moon姐不嬲都係咁樣嘅？唔係喂，你嚟到呢條褲唔該幫我剪2寸咁樣，唔係嗰種嘅。唔係咁樣，我要負責任噶。佢錯咗，我要負責任噶。所以咧，佢話佢自己度咗，我都話不如咧你試咗，我幫你重新度一下。大家如果你有時間，我驚你呢改出嚟咧，大家咧就即係你做得啱啱好，我又開心。如果你自己度咧，因為你喺屋企度咧，多數都唔着鞋，佢度咧佢自己冇留，佢就度到咁樣，跟住就改出嚟就會點咯。所以呢，我有同佢講，如果係咁，你喺屋企試過，我最好呢呢度再試一次俾我睇下，我幫你重新度過咯。咁樣係穩陣啲咯。但係如果我唔係可以拎嚟嗰個人，即係我唔係真人嚟到，咁可能我屋企人幫我拎過嚟咁樣，咁咪冇得度咯。咁點算好咧？嗰啲都可以嘅。咁樣我去問佢嗰個幫佢攞，佢咧喺屋企係唔係呢？又調翻嗰個腳或者着平底鞋定係咁樣？跟住佢會揼我咯。跟住清楚啦，我先開始做啦。係啦，唔會亂咁你攞嚟就做噶。大家有個溝通咧，你就知道即係有咩事，但大家都有個說話啦嘛。係同埋我哋嚟緊會出嗰個 online platform 咧，其實上面係會有幾個方式。可以俾啲客去選擇喺屋企，即係自己度身，然之後可以寄過嚟改嘅。即係其中一個我哋覺得最穩陣嘅一個方法，就係佢寄埋同一條佢覺得啱 size 嘅褲，我哋照住佢嗰個啱 size 嘅褲嚟改。咁呢個就一定係最穩陣嘅，係啦。咁當然亦都會有一啲你可以度啊，同埋你可以夾仔啊。咁嗰啲嘅話，我哋都會喺個 order journey 入邊有好清楚嘅指引，同佢講你記住揾一個你即係平時着開嘅鞋，着完身之後先夾仔，或者先度尺寸咁樣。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好清晰嘅指引嘅，所以我諗係俾翻個 flexibility 俾個消費者啦，即係睇下佢到底係 prefer 師傅親身幫佢度啊，定係佢會想即係可能為咗方便咁樣樣，咁佢就會覺得自己可以搞掂嘅話就自己搞掂。因為其實我哋越嚟越多客，特別係佢可能已經幫襯過我哋好幾次之後，其實佢哋係 prefer 即直接寄過嚟俾我哋改，已經好即係有個信任喺度噶啦。會唔會你直頭咧，即係遲啲會整埋？我有個 database，
個 record 已經喺度啊，咁樣咧，即係佢咧啲褲咧，佢就係要改到呢個長度啊啦，有啦，得噶啦，你寄過嚟得啦，咁樣會唔會遲啲搞埋呢啲啊？一開始有 explore 過，但係後尾諗下呢樣嘢實際操作上係有難度嘅，因為有啲褲咧你可能係會想佢拖長少少嘅，有啲褲咧你又想佢啱啱 fit 到佢腳攞嗰個位喎，即係始終改衫同做衫就有少少唔同咧。做衫你可能每一次就係 fit 喺嗰個位，咁但係我哋改衫就要 depends on 你嗰件衫，你到底係想點樣呈現，或者個風格係點樣，都有啲唔同。諗得好仔細啊！多謝呢樣嘢都幫大家諗埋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已經，譬如可能我個人嚟唔到嘅話咧，我原來俾埋另外一條我啱身嘅褲你，咁樣已經可以啦。就係呢個長度啦，咁你就跟住改啦，咁就好舒服啦，大家都係啊，咁樣就好啲咯。前兩日又收過咧，有個嘅5條褲，5條褲係啊，佢直情咧係前從佢不嬲都足35嘅，係都係熟下噶。佢同我講笑啊，佢話咧佢生得高要改35，係。跟住我喺度拗頭35好矮噶啦，跟住我唔好講出嚟啊，妹姐，跟住唔好篤穿佢喺度，都講笑啊。佢已經到而家應該有10幾20條啦。哇，係啊，即係佢可能都本身嗰個身形係，總之我出去買嗰啲褲咧，都一定係要改佢噶啦，係啊嗰款，所以佢差唔多係買咩褲咧，佢都要過一過滿姐手先啦，先至真係啱翻自己個身。係啊，即係好傾咯，啲客真係好好傾嘅，人我都未見過，係好多網友啊，阿滿姐，你知而家係咁嘅，啲人啊冇見過面都係咁傾偈噶啦，係啊，你睇下阿女都係咁樣噶，你問下佢，好似我哋點樣識係咪？我都未見過佢噶，我今日先第一次見佢嘅啫。係啊，跟住我哋就可以聯絡到噶啦，會傾偈啊咁樣嘅。頭先講咧就係如果要就咁改尺寸咁啊，就比較好似都算係簡單啦。咁如果其他嗰啲即係可能哇，甚至我要改造啊、改功能啊嗰啲，咁嗰個流程會唔會又複雜一啲咧？嗰啲就複雜噶啦，嗰啲咧就真係好複雜，因為你要同嗰個佢要改款嗰啲人係要夾咯，要溝通得好好啦，係要溝通好好先，但係做出嚟效果都好靚嘅。嗰啲係咪都一定要親身上嚟先得啦？呢啲就冇得話嘅啊定點啊，一定要本人上嚟大家夾咯。係啊，呢啲就冇辦法。係啦，即係呢啲如果你要比較複雜嘅，即係可能舉個例褲改造裙咁樣，咁呢個算唔算係都要上嚟傾啊咁樣？呢啲就唔使嘅，呢個都算係簡單嘅。呢啲咪係對我哋嚟講係好簡單嘅，係對我哋好複雜，唔使嘅，淨係講長度得噶啦。係啊，咁譬如去到邊啲程度就你要上嚟傾傾先得啦。咁好似你頭先改翻款咯，改款係啦，改款你就一定要上嚟傾咯。喺我心目中，將褲改成裙已經係改款嚟噶咯。佢講改款應該就係可能 let's say 你個 T-shirt 要改做 tote bag 咁樣樣，又或者可能 let's say 好似我哋近排接過有個 case 就係有個女仔佢想將佢嗰個飛機褸由本身一件褸長袖褸啦，咁變咗可以加個拉鏈喺嗰個手袖位嗰度，令到佢可以拉鏈一拉之後咧就變咗一件背心外套咁樣樣，係啦。咁呢啲嘅話就真係要同師傅去夾一夾點樣樣做，咁費事即係改完出嚟之後其實唔係佢原本想要嗰樣嘢，係呢啲要夾一夾。哇，呢個真係複雜喎！即係你係咪都要？咦，如果咁嘅話，至少你要俾件衫我，即係我都要摸上手睇下，即係可能摸下嗰啲夾位啊，呢啲得唔得啊？咁樣即係做唔做到？係咪咁咧，滿姐？都要嘅，呢啲都要睇嘅，睇下你個夾位係點樣咧。有啲褸有里布噶嘛，係有里布同埋冇里布都有分別嘅，所以你一定要睇咗嗰件衫先知道做出嚟效果係點樣咧。係啦，一定要睇噶。譬如呢一個例子咁樣啦，咁跟住好啦，佢即係同你夾好咗啦。我就係想嗰個衫袖咧嗰度咁樣拆開啦，咁啊加條拉鏈啦，所有 detail 即係所有細節嘢，佢都要同你講嗱，拉鏈我要咩色嘅，即係駁翻嘅時候我要喺呢個位嘅，係咪呢啲都要交低咧？我哋做師傅呢啲咧唔使同佢夾都得嘅，一般都要咁樣做法。拉鏈個位置擺咧，一定唔可以硬到嗰個旮旯底。呢啲就我哋知㗎啦，係啦，所以你同佢講佢都唔識嘅。總之你搞掂俾佢，佢着得舒服就得啦。係啦，最緊要俾佢唔硬佢就得噶啦。係，但係要美觀咯，要好睇就得噶啦。咁
譬如呢件好啦，佢交低咗啦，咁你點樣去開始做呢樣嘢嘅咧？係咪就即刻就嚟就剪啦咁樣？呢啲又唔可以剪得噶啦，係呢啲一定要慢慢拆噶。哦，係啊，唔可以剪嘅啦。如果你一件圍套改翻背心，你唔可以剪嘅，係一定要慢慢拆嗰個款出嚟咯。我諗得太膚淺啦，因為我一剪咁咪得咯，就要慢慢拆開佢。係啊，要拆開佢，又唔可以有嗰個窿噶嘛。係，你要補翻落去嗰個拉鏈落去，你一定要靚仔啦。所以要慢慢拆，都要有功夫噶。即係譬如呢一類型咁樣嘅，直情係改造成件衫嘅話咧，咁要幾耐時間呢？對我哋呢啲師傅嚟講咧，個半鐘到啦。吓！都乜嘢，有時都唔使添。頭先我聽落好多複雜嘢啊，又要慢慢拆㗎，個半鐘搞掂。我諗個複雜個係佢腦入邊要諗咯，係啦，佢諗，如果佢諗得快嘅話，其實做起上嚟就可以好快嘅。即係佢個腦裏邊已經有幅圖啦，就係嗰個路線圖到底係點樣？係啦，你點樣拆點樣做？係你當下只接到嗰件衫，你就知道你要點樣做啦。我覺得好似好 magical 咁樣。我而家聽阿 Moon 姐講話，即係總之我一攞到件衫摸一摸佢，我知啦，好似係咁樣。佢係有嗰啲靈感之神咁樣咧，即刻得啦咁。大概都係咁樣噶，真噶。係啊，所以佢教我嘅時候咧，有時佢會 skip 晒 step 噶，因為喺佢腦海入邊已經係即係已經由第一步，已經之後已經去第10步啦。係太熟嗰啲人，佢一定會係覺得好容易嘅啫嘛。但係我哋呢啲門外漢就話吓咩啊？係冇錯冇錯，我冇耐性教人，因為我見到佢慢慢吞吞，我真係好煩啊！俾我做算啦咁啊！係啦，你話嗰個係比較複雜嘅case 嚟嘅啦，都係個半鐘。咁如果純粹係嗰啲，哎呀改長改短啊嗰啲，咁咪仲快？幾耐已經搞掂嘅咧？唔使5分鐘咯。車腳唔使5分鐘，係啊。我其實即係可以企喺度等埋拎埋都得㗎喎。係啊，車腳嗰啲係咯，即係如果你車腳改短，急嘅我會咯。係，因為我成日覺得好煩啊，擺低又要去一次，到拎嗰陣時又要去一次。如果我平時去嗰啲鋪頭阿姐嗰度咧，佢一定唔會話即刻改俾你咁樣㗎嘛。你嚟啊，我即刻改俾你。哇！即刻想揾啲衫出嚟啦。咁原來係可以快到咁樣嘅，咁而複雜嘅都比我想象中係唔需要咁長時間嘅。咁好啦，到你改完之後，咁客人係咪翻嚟嘅時候係咪我都再試一試，定係點樣？你哋會係一個點樣嘅流程嘅咧？一般客嚟攞嗰陣時，我哋咧都同佢講改好晒啦，不如你再試多一次俾我哋望下。O 唔 OK？一般咧都好滿意嘅，見到佢着到咁靚仔咧，你都好開心啦。係，跟住佢又開心，咪就咩咯？即係如果試咗，又真係呢度想仲有啲乜嘢更改，你又可以即刻幫佢。有嘅，有時都會有啲少少問題嘅，你就即場幫佢搞掂咯。係啊，呢啲就小事嚟嘅，小問題嚟嘅。哦，就係你嗰啲5分鐘啊。通常係嗰啲禮服嗰啲咯，因為禮服嗰啲嘅話，通常你真係要好貼身、好 fit 啦。反而咧，多數要重改嘅咧就褲腳。但係禮服嗰啲係咪都一定我要親身嚟俾你，即係幫我度一度 fit 一 fit 俾你睇咁樣先至得咧？一般禮服你一定要本人到，但如果你唔本人到，你都要嗰個尺寸咧就啱噶。我哋就跟翻個尺寸做，亦都有試過呢啲客咧喺外國。跟住咧呢度人你就幫佢拎過嚟咧，我哋幫佢做咯。但係佢拎走嗰陣時咧，佢又同我哋講話着落去好靚。係啊，都有試過嘅。不過始終禮服嘅話，會最 prefer 都係真係嚟 studio 嗰度，因為如果你想追求嗰個效果係真係好貼身，特別係一啲婚紗啊嗰啲咁樣一生日一次啊，梗係要靚啦。係啊，同埋我哋即係荔枝角嗰邊咧，就接得比較多啲咁嘅禮服嗰啲嘅。咁好多時候啲新娘子啊或者着禮服嘅人，佢都會覺得呢個位好似可以再 fit 啲喎。我啱啱又瘦咗少少。係啦，你上次嚟又瘦咗，咁我哋師傅都會即刻再幫佢調整咯。係啦，即係呢啲就有個人喺度好啲啦。
一般咧，佢嚟講咧，即係你係試禮服啦，佢要攞過嚟櫃咧，佢就同我哋講，我可能呢個禮拜咧，佢就係減少少，你就嗰個位置就係偷少少，你就唔需要再翻咯。如果唔係你佢有講，你就要留意咯。你櫃嗰陣時，你就要我櫃呢件婚紗，我就諗緊我同佢傾嘅偈，跟住你就會留意呢啲問題咯。所以你同佢傾偈嘅嗰陣時，你即係你做呢件禮服，你就諗住你同佢傾嗰個偈嘅過程，你先知道我掛呢件婚紗我要邊度留意咯。哇！即係咧，唔係淨係話我有嗰個車衫同埋改衫嗰個技巧喎。你咧都好似幾大反應，梗係唔係淨係咁啦，咁啊，即係聆聽佢到底講咗啲乜嘢。係啦，喺佢説話當中你揾翻啊，其實佢應該咧可能呢度要再收啲嘅咁樣。就算佢冇講出口，你都 feel 到啦。係啊，因為拆一件禮服咧唔係咁簡單嘅，係，所以呢改禮服你真係一定要難咯。所以亦都要咧，即係好睇到咧嗰個客人嘅眉頭眼額同埋嗰個溝通啊，即係你都要記得啊呢啲細節位佢有咁講過喎，咁樣，即係做一個改衣師傅，即係 Moon 姐覺得合格嘅，你咁先合格㗎，咁樣佢要求好高嘅。咁我真係想問下你覺得要做你呢一個行業嘅人，到底有啲乜嘢嘅條件係會咁佢就適合啦，啱做呢一行改衣啦咁？對我嚟講，我又冇乜嘢要求啊，只乜你識鬼就得㗎。因為佢有晒，佢又係已經由1跳到去10啦。但係淨係頭先嗰度聽，我已經嗱，首先你嗰個車衣嘅技巧要有啦，跟住你又要非常之細心啦，即係就係唔係淨係你改嗰樣嘢嘅仔細程度喎，係你聽個客人講嘢嘅時候，你又要留意埋喎，咁啊呢個係一定要嘅，因為咧你同佢溝通嘅過程要記低，每個客同你溝通嘅嘢咧一定要記低，如果唔係你啲改出嚟咧，如果唔對稱啊，我懷疑呢樣嘢咧係因為 Moon 姐咧以前係賣衫嘅。佢唔係一做就做改衣，因為如果你從來都係做改衣嘅話，咁你就收 order，甚至可能就係寫低咗個條件係乜嘢，咁我咪跟住做咁樣咯。咁但係因為 Moon 姐本身係賣衫嘅，咁客人嚟試衫嘅時候，佢已經喺度幫你嗱膊頭呢度咁樣好似唔係好好啦，呢度咁樣嗱條腰係咁樣咁所以佢係會聽埋佢講乜嘢，然後我先至決定係咁改啦。呢個我覺得係 Moon 姐即係做改衣嘅不同之處嚟嘅，我覺得係呢啲好緊要嘅，其實真係噶，你同溝通嘅嘢真係好緊要，係啊，所以你唔係攞嚟剪落去就剪啦，就唔得嘅，咁啊唔係一剪就剪嘅咁樣。嗱，Moon 姐就喺呢個方面咧，即係最專業嘅交俾佢啦。而另一個方面咧，即係我都話睇到你哋呢個改衣服務嘅社交平台營運得相當唔錯噃。聽日翻嚟我哋要講下呢一樣嘢，因為呢個咧就係阿 Fion 去負責噶啦，咁亦都係如果而家你想要營運一個行業，一個生意，咦做得好嘅，好似我都唔可以缺少呢一樣嘢啦，就係個社交平台。點解我又會話喂佢哋真係做得唔錯噃？聽日翻嚟咧就講俾大家聽。